Hello，歡迎收聽丁丁心靈教室。當每個 YouTuber 或者報章講緊小獅呢個 KOL 買入咗1.36億嘅豪宅啦，可能係同發展商做媒有關啦，但係我反而呢就唔係覺得呢一點可疑啊，係我發現呢更多更可疑嘅疑點啊。咁今集呢就會同大家分享究竟係咩疑點呢？咁在此聲明啦。本人呢對呢一位小獅呢就冇存在任何嘅針對啦，或者蓄意嘅詆毀嘅，咁只係呢個人覺得呢有啲奇怪，咁先至攞出嚟呢大家討論一下啦，並且呢令到聽眾都可以從中深入思考一下我提出嘅論點嘅。2.1就係用高於同一屋苑類似單位嘅尺價去購買單位。嗱，呢個小獅呢就用咗1.368億呢買咗呢一間呢北角嘅凱旋2期呢嘅一個高層 A 室單位嘛，尺價呢係講緊64,589蚊嘅。咁我呢就喺呢個中原地產網站呢就睇翻呢同一個屋苑呢，即係凱旋2期呢都係高層嘅一個單位啦。咁呢揾到一個呢就係2期3座20樓 B 室嘅單位，咁就1111尺啦。咁個尺價呢就係49,505蚊。咁而睇翻呢個中原地產網站啦，佢同一個屋苑呢，好多都係尺價係 around 4萬幾或者3萬零蚊啦，就好少超出5萬蚊嘅，甚至話6萬蚊嘅。淨係呢點都已經非常之奇怪啦，係咪先？而最近亦都好多屋苑啦，都會有撻訂嘅 case 啦。咁同一屋苑呢，亦都俾媒體呢報道過呢，都有一個撻訂嘅單位嘅喎。咁撻訂原因都好多啦。咁當中有啲梗係啦，即係之前買入咗，而家個樓價又跌咗，咁就可能銀行亦都追佢嘅即係嗰個差價啦。咁就冇辦法再繼續持有落去，唯有就放棄啦。咁但係我唔理呢一個係咩原因啦，但係一個 KOL 去用一個高於市價咁多嘅價錢去買一間自己嘅心頭號呢，似乎好唔合理喎。話晒呢個KOL 啊，都係一個精打細算嘅人嚟噶嘛。佢本身佢做緊嗰行，佢教人哋點樣精打細算，仲要係嚟自會計Big 4出身嘅港大畢業生喎。條數唔應該唔識計啩？現時大把呢啲過億過10幾億嘅豪宅呢，例如喺山頂半山呢啲呢，都無人問津啊！如果而家呢刻呢，有人想向呢啲業主去買佢哋間豪宅業主都驚你哋唔肯買。如果你又話有興趣嘅呢，佢點都會呢跟翻市場價或者低於市場價呢就賣俾你嘅。咁點會少少價都唔落呢？咁即係有可能就係呢個 KOL 連價都唔講，就個業主開呢個價，佢就落呢個價啦。就算係比市場高咗咁多嘅價錢，佢都照去買喎。咁仲唔係更加奇怪咩？2.2呢，自信爆棚，堅信銀行呢批硬呢個房貸。咁據媒體嘅報道啦，話呢個 KOL 呢就買咗呢間豪宅呢，係有呢個270日嘅成交期喎。咁即係話喺呢9個月之後呢，就要簽一個正式買賣合約啦。咁唔知呢位嘅 KOL 呢，到時打算一炮過俾現金買定係呢同銀行呢做房貸呢？嗱，先唔好計佢做到幾多成按揭啦，淨係呢俾呢個印花稅跟翻呢現時呢嗰個印花稅嘅計算呢，就係要俾呢樓價嘅4.25% 嘅。咁呢計翻呢就1.36億啦，就乘翻4.25% 呢，即係要俾呢大約係578萬嘅呢個印花稅俾政府喎。咁即係呢9個月後呢，就要俾出578萬出嚟啦，仲未計佢做唔做到按揭同埋其他 credit card 嗰啲錢啦，律師費之類啦。如果有銀行幫佢做按揭，咁佢首期係要俾幾多呢？咁佢呢個數目唔少喎，可以以數千萬去計算喎。唔通呢位 KOL 相信9個月內會創造奇蹟，
定係佢本身佢手頭上已經穩穩陣陣咁有啲數千萬現金冇有怕？仲有喎，而家現時呢各大銀行呢嘅狀況嚟講，坊間呢都講緊有好幾間大行呢已經開始向呢啲客戶 call loan 啦。咁銀行自然喺批核樓宇按揭嘅申請嘅時候呢，亦都係相當審慎啦。以一個呢職業為 KOL 嘅網主嚟講啦，大家如果都做緊呢個 KOL 啦或者 YouTuber 之類，咁都會知道一樣嘢，就係可能佢係覺得你係一個自僱人士。如果穩定即係冇一個穩定收入嘅話呢，係有啲難度嘅去做一個按揭。如果主要係靠銀行信用卡啊或者銀行聯盟佣金啊、平台分佣等等作為主要收入嘅話呢，銀行呢真係會俾佢做巨額按揭咩？當現時銀行都追緊啲債仔數嘅時候，仲會唔會咁冒險批數千萬嘅按揭俾一個收入都係嚟自銀行嘅 KOL 呢？2.3啊！就係佢嘅收入同佢嘅負擔能力嘅差距呢，係令人質疑。如果呢個 KOL 嘅收入呢，就有如坊間所講啦，一個貼文呢就可以賺到10萬蚊嘅，咁出到1360個貼文，咪即係可以買斷咗層樓咯。但係呢，我就唔係好相信啦。點解呢？好，我而家呢就同大家去計算一下。我假設KOL 呢就唔係一炮過咁俾現金嘅，咁銀行呢又可以做到按揭嘅話呢，根據翻金管局啦，咁銀行呢最多呢就可以借70%嘅，咁我當呢係1.3億港元去計算啦，咁都計少咗噶啦，俾佢現實嗰度，咁佢借到個70%嘅貸款額呢就會有9100萬嘅港元啦。咁當佢個還款年期係最長做30年啦，咁計翻呢個利率呢，假設係一個 H 加1.3% 啦，咁大約呢估計呢每個月嘅供款呢就係41萬到嘅。好啦，我而家就揾翻而家香港最賺錢嘅 YouTuber Amy Wong 呢嚟做個例子啦。咁根據翻一個網站 Social Blade 嘅估計佢現時揾到嘅YouTube 嗰度嘅賺嘅錢呢，係每個月呢最多呢就揾32000蚊嘅美金嘅，即係大約呢25萬嘅港幣。如果單靠呢個媒體或者廣告商嘅分傭啦，為呢個主要收入嘅話呢，咁最賺錢嘅呢個 KOL Amy 呢都未能夠每個月揾到41萬喎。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好似 Coffee 咁，你可以喺呢個媒體以外開設翻自己嘅一個生意啊，咁當然又另計啦。但係以而家嘅經濟狀況嚟講啊，你做一盤生意啊，都未必比起前1-2年啊嘅生意咁好嘅。咁試問呢個小師呢個嘅 KOL 呢，單憑呢個廣告啊，即係一啲銀行分傭呢，點可以呢能夠承擔呢每個月呢40萬嘅開支呢？咁當然啦，你話好頂尖嘅 KOL 啊、網紅啊，就當然揾到即係好可觀嘅收入啦。咁所以呢，我都揾ChatGPT 呢幫我估計一下，去點樣做到點一個嘅網紅呢，先至可以能夠負擔得到呢40萬嘅供款開支嘅。咁呢都ChatGPT 嗰度呢就答我呢，就係分咗3級啦。咁分咗基本即係一般嘅網紅啦，普通網紅。咁一個中等嘅，咁即係較為成功嘅網紅，同埋一啲頂尖嘅網紅嘅。咁呢，如果一般網紅嚟講呢，就大概呢，佢話月入呢就係1萬蚊啦，至到8萬蚊呢一個月嘅。咁如果係一啲較為成功嘅叫中等嘅網紅嘅呢，咁佢哋呢，如果係計翻每個月收入呢，如果穩定嘅話嚇，咁就大概呢係25萬啦至50萬一個月嘅。咁講緊呢，佢哋嘅呢啲收入嘅話呢，就嚟自呢係 Facebook 啦、IG 啦同埋 YouTube 啦，再加埋呢一啲業配呢，先至有呢一個嘅收入。大約呢，即係每一個，如果一個成功嘅 KOL 呢，佢嘅粉絲呢嗰個數呢，就會係譬如好似 Facebook 或者 IG 呢，就要達到呢去5萬至20萬嘅粉絲。咁 YouTube 呢，就要去到3萬至15萬嘅訂閱。而呢個 Facebook 呢，就要去到呢每一個貼文呢係有8萬至30萬嘅 view 啦，
而 YouTube 咧就要平均每條片咧有3萬至10萬 view 嘅。咁你話如果做到呢個 level 嘅即係 KOL 咧，咁都如果有真係有50萬一個月嘅話咧，先至就可以掹緊咧，就每個月就做到呢個供款啊，41萬供款。咁我睇翻阿小詩啦，佢呢個 Facebook 咧個 followers 咧都其實有49萬到嘅 followers 嘅。咁咧就 IG 咧就少好多喎，就得13萬嘅 followers 啦。咁如果你話用呢個即係 AI 去計算翻啦，咁 AI 喺度計算話起碼要5萬至20萬嘅粉絲啦。如果 Facebook、IG， 咁但係 YouTube 咧就勁少喎。YouTube 咧就得975個 followers 啊，即係 subscriber 啫喎。咁變咗就即係佢主力就喺 Facebook 同埋 IG 嗰度啦。咁但係以 AI 去計算呢，如果佢要去到收入50萬一個月嘅話啦，都一定要呢喺即係 Facebook、IG 再加 YouTube 再加佢業配呢，先能夠有呢個價錢。咁而佢都係集中喺 Facebook、IG 嗰度啊，點能夠可以每個月穩定咁揾到50萬到嘅收入呢，去負擔呢個41萬到嘅供款呢？咁總結翻啦，嗱呢度咁多提出嘅一啲疑點啦，咁一個嘅 KOL 咧買豪宅咧，其實真係好離奇啊，離奇過奇異博士啦！270日嘅成交期咧，已經係前所未見嘅，即係一個發展商嘅口袋嚟嘅。咁明嘅，咁發展商見有個人嚟呢個時間買呢個過億嘅樓，咁點都會俾啲優惠你嘅。但係喺呢9個月內呢，呢位 KOL 呢真係得有過千萬俾到首期，俾到印花稅，定係知道自己將會有過億元落袋敷皮，定係真係預測到樓市喺9個月內會一個反彈上去升多1倍？咁大家呢都可以諗下答案係咩喎？咁亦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呢同大家啦分享翻你嘅睇法。如果大家覺得今集嘅內容呢比較有趣啦，有心思嘅話呢，咁就可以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仲有點讚分享俾你嘅朋友。下集再傾其他話題，拜拜。